最近有冇覺得脾氣特別暴躁呢？先唔好怪責自己先，其實呢一個可能係一個好嘅信號嚟嘅喎。有好多時候我哋好容易去到發脾氣，好容易會易怒，一點火就着啦。其實呢一個係我哋嘅一個防禦機制嚟嘅。好多時候我哋壓抑咗嘅一啲悲傷或者壓抑咗嘅一啲情緒，我哋感覺到我哋嘅邊界被人哋侵犯嘅時候，我哋就會一時間控制唔到，馬上釋放咗出嚟。其實就俗稱所謂嘅踩親我哋條尾喎。咁樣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會覺得呢啲核心嘅情緒，我哋唔知好好咁去舒緩啦，亦都唔知道我哋點解會突然之間發咁大個脾氣。其實係需要我哋要仔細去到覺察自己。其實喺呢個咁憤怒嘅情緒背後，其實我哋真正有一啲乜嘢嘅需要呢？我哋先去包容咗自己呢一個展現出嚟嘅一啲憤怒，甚至乎我哋可能因為呢個憤怒會對人哋有一啲傷害，但係其實正確嘅生氣對於我哋嘅身體健康都係有一個特定嘅需要嘅喎，亦都唔會讓我哋有太多嘅壓抑。所以憤怒其實有啲時候係我哋嘅保鏢，喺度提醒咗我哋，其實有人踩到我哋嘅底線啦。咁而到底我哋嘅底線係啲乜嘢？到底我哋要如何去到覺察我哋內在嘅需要呢一樣嘢，就要大家努力去到進一步去到探索一下自己嘅內心嘅世界啦。